中资股大检讨，边个板块好？中资股首季成绩表就派晒啦，当中有板块好多公司都唔合格啊，但系都有板块成绩唔错噃。今期投资导航同大家做个总结啦，唔合格要闹下嘅就系啲水泥股啦，海螺同中建材顺利倒退不在话下，中建材嘅负债率仲有成210%，就算水泥价格今季有啲起色，佢啲股份都不宜沾手啊。要打屁屁嘅仲有啲煤炭股，煤炭库存高企，不利煤价，成个板块都受累。其中演州煤比上季少赚成72%啊，中煤就冇咁差，都少赚17%。相反，煤价够仔软，利好一众电力股，好似大唐发电同华电，第一季盈利按年大增1.4倍同3倍，股价今年以嚟都升咗唔少啊。华电仲升成35%咁多，不过专家话唔系好 surprise 啫。电力股就唔算话好坚嘅，因为可能啲嘢实在其他啲嘢实在系冇乜特别嘢可以拣得上手，即系同 expectation 唔系差得太远，都照样跳翻上去咯。保险股就真系要赞下啦。好似国寿第一季盈利按年大增79%，按季更加大升1.8倍，好多大行都话买得过，投资者可以谂谂佢。